嗱，我哋喺呢個海鷗博物館裏邊咧，又發現咗一個特別嘅手錶，咁就係乜嘢咧？我哋可以 zoom 近啲嚟睇，就係呢一個特別為海鷗博物館而做嘅呢一款啦。咁我哋都見到12點位置咧，寫住呢個天津手錶廠。嗱，咁喺6點位置咧，大家知唔知道呢個英文字係乜嘢啊？嗱，呢個咧就係一個拼音，叫做中國天津。嗱，咁我哋再睇翻後邊啦。嗱，咁呢個後邊嘅嗰個油壓印咧，就係用咗呢一個天津手錶廠舊廠門口嘅嗰個牌坊。咁我哋都見到，佢除咗有呢一個手錶嘅後邊有咁嘅設計之外咧，佢仲額外咧會送埋一個襟章，咁就係呢一個啦。嗱，咁而呢一款咧就只係喺呢一個海鷗博物館度咧先可以見到，但係咧，如果你係想要去了解呢隻手錶，或者係想要呢一隻手錶嘅話咧，咁繼續留意翻我哋嘅 channel， 咁我哋咧將會帶俾大家有新嘅驚喜啦。好，咁我哋又係時候再見，拜。